你就話我依介紹嘅 Angelababy，係啊，但係你真人同咗相貨不對版喎。好衰噶，呢張相係我上個月影噶啦。嗱咁，既然相睇咧，咁我直接啲講一講我擇偶條件啦。好啊。首先你係買套房，當然要寫埋我個名上去喎。吓？咩啊？呢個最基本要求嚟嘅喎。你冇房嘅話，我嫁俾呢度瞓街啊，好冇安全感噶嘛。嗱，仲有咧就係我平時唔係好習慣搭咩公交啊、地鐵啊咁樣嘅，所以你買部車俾我，唔需要太好，50零萬嘅 BBA 以上 OK 啦。唔係啩？嗱，仲有咧禮金方面咧，我老豆話啦，500萬 OK 噶啦。咁多？我生活品質要求好高噶，平時比較注重形象，每個月買鞋都6位數以上。買精品靚鞋用得密就得啦。評論區第一條就可以線上試鞋，依家搞活動優惠好大噶，使唔到幾多錢噶。唔係錢嘅問題，而係咁低要求你都達唔到咧，證明我哋係有緣無份啊！係咁先啦。No problem，幾百萬對於我嚟講濕碎啦。哇！嚟啦，我哋去登記。我要你同我收翻一當仔女。呢幫仲唔中意嫁咗個衰仔出去？哎呀！